生活有時真係好攰，攰到我哋會抱怨，甚至覺得神係咪真係睇住我哋？呢種疲憊同埋埋怨，民數記第11章嘅以色列人就係咁樣，佢哋身心俱疲，開始向上帝發出怨言，但係神冇因為佢哋嘅抱怨而遺棄佢哋，反而神睇見咗佢哋嘅心力交瘁，以極大嘅恩典回應佢哋嘅需要。正如民數記11章25節所講，耶和華嘅靈停喺佢身上，神嘅靈就係咁溫柔咁真實地臨到佢哋。親愛嘅朋友，當你覺得心灰意冷，想放棄嘅時候，請記住呢個故事。神嘅愛同供應從來都冇離開過，佢唔單止睇到你嘅軟弱，更想用佢溫柔嘅愛去擁抱你，重新俾你力量同盼望。願神嘅恩典常與你同在。